亦都有好多小學嘅校長都會話：你哋千祈唔好讀面試班啊嚇！其實咧面試班就唔會收，其實佢收好多學生都要，唔係定係我哋嗰間啊，即係我哋會覺得你哋點睇？我哋講而家進化到我哋叫做係一個叫通識班或者常識班嘅今日媽咪先。其實嗰陣時同佢報面試班，我都冇話佢聽報面試班嘅。咁我就話我而家同你報咗故事班，你講古仔。咁樣咧，跟住其實我仔咧就後尾發覺其實唔係嘅，即係都原來唔係嘅，佢發覺其實咁我話唔係啊，故事班講故仔，同埋有啲教你常識咯，我就話俾佢聽，因為即係唔使俾咁大壓力佢，其實都同埋都費事佢去到interview 咧，老師話你有冇報面試班啊？跟住即係啲老師會覺得可能假設咗你報面試班就冇，咁我就唔想咁樣。咁我話咧報故事班、通識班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其實係對佢嚟講係有用嘅。其實唔係話針對個面試咯。其實入邊會教好多常識啊、生字啊、講故事嘅技巧，其實對佢小學有幫助嘅。咁同埋會執一啲規矩咯。咁有啲你係見唔到噶嘛，你唔會跟埋去翻學啊嘛。咁有啲老師話嗰陣嗱，佢有啲咩要執嘅，你翻嚟同我執下啦咁樣。咁我都會幫佢執下。咁你即係希望佢即係面試嘅時候更加有好表現咯嚇。依依媽咪啊，其實依依媽咪就唔係淨係讀我哋嗰間 centre 嘅面試班啦，係啦，你自己諗下，你自己讀咗面試班係啦，嗰個其實我都係同嗰個媽咪一樣，我都冇同我個女講話你係去讀面試班嘅，即係冇特別咁樣強調係面試班。咁但係我女就即係習慣咗，都翻好多學校或者去好多activities 啊咁樣，所以就我係同佢講話，你又去學呢樣嘢，去依家新個校學嘅，咁係變咗佢就即係佢中意去學嘢咯，就唔係話去為咗去面試咯。啱嘅。我同我女女講，係去常識班，咁其實有兩個目的啦，一就係慎防佢去面試嘅時候人哋問佢你有冇去面試班啊咁佢係真係佢覺得自己冇去過。咁再講翻，我係好recommend 啲家長去讀面試班，唔係話幫 centre 賣廣告，亦都唔係計個成績得與失，而係有啲嘢咧，有啲人問我，咁你覺得有咩好好啊？有啲嘢你真係自己唔知係教到，即係可以教到嗰啲咁樣嘅常識嘅嘢。咁我叫我舉例，我話好實質嘅我唔識講。舉例，你平時會同佢好 detail 咁樣講交通海陸空有啲乜嘢，我哋未必有咁有心機㗎嘛。即係咁仔細咁講到一啲好細微嘅嘢。咁當然其實如果舊年面試嘅經驗咧，未必問翻面試班裏邊嘅嘢，但係佢哋已經習慣咗模式嘅時候咧，其實更好咯，好過去好似背題目咁樣都唔係一件好事咯。所以我覺得可以嘅話，有啲未必去成年啦，或者你可以去一個學期咁樣，都係好嘅。其實咧，而家咧就面試班咧，我哋其實舊年咧就因為面試班就出咗套書，咁好多家長或者行家我哋叫做都會話點解你哋會出一套書？即係其實好坦白，就算我哋自己學校有唔同嘅老師咧，我哋都會有即係教學裏邊咧都會有高低嘅，好坦白。咁但係我希望你哋係揸住套書咧，唔係監個仔去背，係同佢玩，同埋你哋都自己理解下究竟佢點學咗啲乜嘢，或者有啲咩係喺小一面試嗰處會去即係要面對到嘅。咁有陣時有啲家長就哇，係咪學到啲咁深嘅字？其實今年咧我哋出到啲好深嘅字，但係我亦都話俾你聽，一個 K2 嘅小朋友咧係識晒嗰啲字，有啲字我都諗下點解佢會識，係識讀識睇，係啦，識睇識讀嘅。咁當然未識寫啦。咁如果你哋想買嘅，咁啊可以去翻我哋個 group 啦，咁樣係啦。咁同埋都會有啲優惠嘅。咁因為我知道佢哋一路遲咗嘅時間，所以我唔想講啦。因為有啲報翻或者係去mock interview嘅優惠，咁啊可以去翻我哋個 group 嗰度。